有冇發覺明明冇病冇痛，連傷風感冒都冇，但係每日起身都覺得成個人散晒，好似完全冇瞓過覺咁。照下塊鏡，面色灰灰暗暗，無啦啦又爆幾粒暗瘡，個肚經常脹住極之唔舒服，喐啲就心煩氣躁發脾氣，甚至覺得記性越來越差，成日斷片。好多人遇到呢啲情況，第一反應就會同自己講：唉，香港地個個都壓力大啦，年紀大機器壞，30幾40歲係咁尷啦，再唔係就賴尋晚 OT 捱夜瞓得差。但係今日我要同大家揭開一個極其殘酷嘅真相，喺呢堆經常被我哋睇成係小毛病、亞健康嘅背後，其實潛伏住一個99%嘅人都會忽略嘅隱形殺手。呢個殺手唔似得感冒發燒咁，有明顯嘅病徵提醒你去食藥，佢正靜靜雞咁潛伏喺你身體入面，一步一步咁蠶食你嘅健康，瘋狂加速你嘅衰老，甚至正在為你將來嘅各種心臟病、癌症等大病埋下伏線。呢個聽落咁得人驚嘅東西，醫學界叫佢做慢性低度炎症。今日我哋一齊來深度拆解呢本由日本極具權威嘅血管健康研究專家池谷敏郎醫生所寫嘅神作《抗炎生活》。池谷敏郎係日本好出名嘅內科醫生，佢鑽研血管健康同埋身體炎症已經足足有30幾年。佢最犀利嘅地方就係可以將極其複雜嘅醫學知識化成普通人都聽得明、做得到嘅生活方案。呢本書絕對唔係叫你食乜嘢神仙補藥，而係要令你明白點解你明明身體檢查冇病都會周身唔聚財，同埋教你點樣透過調整日常生活嘅一滴一點，令身體由內到外真正重啟同康復。呢度唔單止係一本健康科普書，更加係一張你可以直接跟住做嘅身體復原地圖。睇完呢條片，你就會完全掌握點樣拯救自己嘅健康。到底乜嘢係慢性炎症呢？我哋首先要理清一個最基本嘅概念，究竟發炎係啲乜？提到發炎，大家第一時間可能會諗起跌親、擦傷之後，傷口紅腫發熱，感冒嗰陣喉嚨痛到好似吞玻璃咁，又或者係風濕、關節痛呢啲睇得見、摸得到嘅痛苦症狀。冇錯，呢啲的確係炎症，但佢哋屬於急性炎症。急性炎症係身體非常正常嘅防禦反應，來得快，去得快，係你身體嘅免疫大軍正在同外來細菌打仗，係保護緊你。但係世界上仲有另外一種炎症，佢完全唔會令你發燒，唔會令你覺得痛，更加唔會出現任何明顯嘅唔舒服。佢就好似一把好細好細嘅火喺你身體入面慢慢咁燒。你平時完全感覺唔到佢嘅存在，但係佢每一日都喺度傷害緊你嘅血管、器官同埋細胞。呢個就係我哋今日要講嘅主角——慢性炎症。池谷敏郎醫生喺書入面用咗一個非常之生動貼切嘅比喻，佢話你嘅身體就好似一間屋，急性炎症就好似有人向你間屋掟咗個火水壺，火勢超級猛烈，你1秒鐘就會發現，即刻撲火就搞掂。但係慢性炎症就完全唔同，佢係你屋企牆身入面啲舊電線慢慢老化，得閒無事就閃幾下火花出嚟，因為條電線收埋喺牆入面，你根本睇唔到。到你真係聞到出味或者見到飆煙嗰陣，可能成幅牆甚至成間屋都已經燒到溶爛晒。呢個就係點解好多人明明每年做身體檢查，將報告靚一靚，一切正常，但係自己總係覺得身體好唔妥，因為嗰團火仲未燒到可以被醫療儀器檢查出來嘅程度。但其實佢已經喺度日日夜夜咁破壞緊你嘅健康根基。既然係咁，呢團火究竟係點樣燒起身嘅呢？點火源到底喺邊度？池谷醫生喺書入面總結咗幾個最核心嘅點火源。第一個超級大嘅點火源就係內臟脂肪。好多香港人都有個誤解，覺得只要上磅個數字正常，即係體重標準就冇問題。其實大錯特錯。醫學界有一種人叫做隱性肥胖，即係大家俗稱嘅泡芙人。佢哋外表睇落手腳幼瘦蜢蜢咁，但係肚腩入面堆積咗極之多嘅內臟脂肪。呢啲脂肪絕對唔係乖乖地留喺度做後備能源咁簡單，佢哋係非常活躍嘅內分泌器官，會持續不斷咁釋放引發炎症嘅物質。情況就好似你將一堆垃圾偷偷地塞落床下底，時間一耐，呢堆垃圾就會發霉發臭，最終啲毒氣會污染成間屋。池谷醫生特別提醒大家，腰圍係一個比體重仲要100倍嘅健康指標。如果你係男士，腰圍超過90厘米；如果你係女士，腰圍超過80厘米，咁你體內呢把火好大機會已經燒咗好長一段時間。第二個極其致命嘅點火源就係你每日擺落肚嘅食物。我哋現代人食嘅嘢同幾十年前阿爺阿嫲嗰代已經完全唔同，高度加工食品、精製糖、反式脂肪，各種數唔出名嘅化學添加劑，簡直係充斥住我哋嘅一日三餐。由朝早嗰件菠蘿包
晏晝嗰碟乾炒牛河，加杯茶餐廳凍檸茶，到夜晚嗰碗杯麵，呢啲嘢一進入你嘅身體，就會即刻觸發免疫系統嘅最高級別警報。你嘅身體根本唔認得呢啲化學合成嘢，會誤以為有大規模外敵入侵，於是馬上啟動全方位嘅炎症反應去迎戰。你以為自己只係食緊好味嘅嘢慰勞自己，其實你係不斷咁掟緊炸彈落自己個肚。池谷醫生特別指出，現代人嘅飲食結構有一個極度嚴重嘅失衡，就係促炎食物食得太多，而抗炎食物食得太少。簡單來講，高糖、高油、高度加工嘅嘢，全部都係促炎食物，即係不斷幫團伙加油。相反，新鮮蔬菜、深海魚、堅果、初榨橄欖油呢啲富含優質脂肪同埋強大抗氧化物質嘅原型食物，就係抗炎食物，係幫你救火嘅水。你嘅身體就好似一個天平。左邊係發炎，右邊係抗炎。你每一餐擺落口嘅嘢，就等同於決定緊喺邊一邊加碼。第三個避無可避嘅點火源，就係壓力同埋極差嘅睡眠質素。大家有冇試過為咗趕企劃或者追劇，連續捱幾晚通宵？第二朝塊面即刻爆幾粒大毒瘡，又或者連續加咗1個禮拜班，嘴角突然之間生痱滋，甚至無啦啦重感冒。呢啲絕對唔係巧合，亦都唔係你平時講嘅熱氣咁簡單。而係身體用最直接嘅方式話俾你聽，你體內嘅炎症水平已經爆晒燈。當人面對壓力嗰陣，身體會持續分泌大量嘅壓力荷爾蒙，例如皮質醇。呢啲荷爾蒙喺短期內的確可以幫我哋應付危機，令你精神百倍去拼搏。但係如果你長期處於高壓狀態，皮質醇長期維持喺高水平，就會徹底打亂免疫系統嘅平衡，令到炎症完全失控。睡眠不足都係同一個致命原理。人喺瞓覺嘅時候，身體會進行極其重要嘅自我修復同埋深層大掃除，將日間積聚嘅發炎物質排走。如果你經常瞓唔夠或者瞓得極差，呢個修復過程就會被迫中斷，發炎物質就會喺體內越積越多，最後大爆發。書中引用咗一個好震撼嘅研究，連續1個禮拜，每日只係瞓6個鐘嘅人，體內嘅炎症指標會直線飆升。最慘嘅係呢種飆升絕對唔係你週末連瞓12個鐘就可以抵消得返，係需要連續好幾日嘅高質素充足睡眠，先至可以慢慢將指數降落來。講到呢度，你可能會問，呢個慢性炎症真係有咁大殺傷力咩？我求其舉幾個例子，你就會嚇一跳。現代醫學已經證實，幾乎所有你講得出名嘅慢性疾病，全部都同呢種慢性炎症有直接關係。你以為血管硬化係老咗先會有，其實係血管壁長期受到慢性炎症嘅刺激，好似俾砂紙日日磨咁，慢慢變硬變脆，最後導致中風或者心臟病。好多女仔最緊張嘅皮膚問題，面色暗沉、出黃褐斑、皮膚鬆弛、起皺紋，好多時根本唔係因為你用嘅護膚品唔夠貴，而係你身體內部嘅慢性炎症正在瘋狂消耗你體內嘅抗氧化物質，加速膠原蛋白流失，令到你斷崖式衰老。仲有現代人越來越普遍嘅腸胃敏感、濕疹過敏、腦霧，甚至自身免疫力失調，絕大部分都可以一路追蹤返去慢性炎症呢個萬惡之源。池谷醫生講過一句非常之發人深省嘅說話，佢話好多人每個月使一大堆錢去買名貴保健品，去做最高級嘅美容療程，又請私人教練去健身，但就偏偏唔知道自己身體入面有把無名火喺度日夜狂燒。你做再多嘅努力，擺再多嘅資源入去，都只會被呢把火燒到化為烏有。你唔係冇努力過，而係你連個源頭都未搞清楚，方向徹底錯晒。既然呢個隱形殺手咁得人驚，到底我哋要點樣做先可以徹底將呢把火撲熄呢？大家唔使驚，池谷敏郎醫生喺書入面為大家度身訂造咗一套極其完整，而且普通人絕對跟得到嘅抗炎生活方案。呢套方案最正嘅地方係佢非常之貼地，完全唔需要你花大錢去食啲乜嘢極其珍貴嘅補品，亦都唔需要你每日做極度地獄嘅訓練，只需要你由日常生活嘅每一個微細習慣入手，一步一步將身體嘅炎症指數降到最低。首先我哋來講下飲食結構嘅大改造，呢度有幾個你一定要記住嘅核心原則。第一步，亦都係最重要嘅一步，就係要徹底遠離高糖食物同埋精製碳水化合物。呢度講嘅糖絕對唔單止係你沖咖啡加個包白砂糖，更加包括各種珍珠、奶茶、汽水、甜品，同埋我哋每日都食嘅精製主食，好似白飯、白麵包、腸粉、河粉呢啲精細碳水化合物一進入身體，就會極速轉化成葡萄糖，令到你嘅血糖好似坐過山車咁直線飆升。而血糖急劇波動呢個動作本身就係一個極其強勁嘅促炎因素。
慈谷醫生強烈建議我哋要將日常飲食入面最少一半嘅精製主食換成全穀物，例如糙米、燕麥、藜麥或者係10成純蕎麥麵。呢啲全穀物保留咗豐富嘅膳食纖維，消化速度慢好多，血糖上升嘅速度自然平穩，對身體嘅發炎刺激就會大幅度減低。其次，你要大膽去食好嘅脂肪。好多香港人一聽到脂肪就即刻耍手擰頭，覺得食油就一定會肥，會膽固醇高。但係慈谷敏郎醫生特別強調，脂肪絕對有好壞之分，唔可以一竹篙打死一船人。壞嘅脂肪，例如加工食品入面嘅反式脂肪，或者過量嘅動物飽和脂肪，的確係會令你身體瘋狂發炎。但係好嘅脂肪，例如深海魚入面極其豐富嘅奧米加3脂肪酸，或者初榨橄欖油入面嘅單元不飽和脂肪酸，反而是大自然賜予我哋最強效嘅天然抗炎藥。慈谷醫生推薦咗一個極之簡單易記嘅飲食口訣，叫做食魚優先於食肉，食橄欖油優先於其他所有食油。佢建議大家每個禮拜最少要食2至3次深海魚，例如三文魚、青花魚、秋刀魚。如果你真係極度怕腥或者完全唔食魚嘅，都可以退而求其次，考慮補充一啲高質素嘅魚油補充劑。但係記住，天然原型食物永遠係最優先嘅選擇。喺飲食方面，仲有一個大家極容易忽略嘅重中之重，就係蔬菜嘅攝取量。講真，現代人食蔬菜嘅份量真係少得可憐。蔬菜入面含有極其豐富嘅膳食纖維、維他命同埋各種強大嘅植物化學物質，呢啲全部都係幫你身體打贏抗炎硬仗嘅最強武器。書入面建議，一日3餐，每餐都一定要有足夠嘅蔬菜，而且必須要盡量多樣化。唔同顏色嘅蔬菜含有完全唔同嘅抗炎營養素，紅當當嘅番茄有茄紅素，翠綠嘅菠菜有葉酸，紫稠稠嘅茄子有花青素，黃澄澄嘅南瓜有胡蘿蔔素。你要將呢啲五顏六色嘅蔬菜輪流擺上你嘅餐桌，好似砌彩虹咁，先可以最全面咁吸收抗炎營養，幫身體建立起最堅固嘅防火牆。搞掂咗食，第二步就係要管理好你嘅體重。準確啲來講，係要消滅你肚腩入面嗰堆內臟脂肪。頭先我都講過，內臟脂肪就係身體內部嘅巨型毒氣垃圾堆。但係慈谷醫生絕對唔贊成大家去做啲極端嘅節食，或者係毫無基礎之下去挑戰極度劇烈嘅高強度運動，因為極度飢餓同埋過度疲勞本身就會引發身體另一波嘅壓力發炎。佢極力推崇嘅係一種溫和但係能夠持久融入生活嘅方式。最好嘅例子就係急步行，記住唔係去公園散步嗰種慢慢行，亦都唔係喺跑步機上面跑到索晒氣嗰種強度，而係介乎兩者之間。你要行到身體微微出汗，感覺心跳加快，你可以同隔籬個人傾偈，但如果要你唱歌，就會唔夠氣嘅程度。每日只要堅持30分鐘，一個禮拜做5次，只要你持之以恆，肚腩入面嗰啲頑固嘅內臟脂肪就會慢慢被你燃燒殆盡。慈谷醫生好強調一個重點，運動嘅成敗從來都唔在乎你單次嘅強度有幾大，而在乎你究竟可唔可以堅持落去。你忽發奇想去健身室瘋狂操練1個月，然後因為太辛苦而徹底放棄，倒不如你每日提早2個站落車，急步行半個鐘返屋企，輕輕鬆鬆咁堅持足1年。另外，書入面仲提出咗一個極其有趣兼顛覆認知嘅觀點。原來我哋身體嘅肌肉係最強大嘅抗炎器官。當肌肉收縮發力嘅時候，會釋放一種叫做肌肉因子嘅神奇物質。呢種物質具有超級強效嘅抑制炎症反應作用。所以除了做帶氧運動之外，適當加入一啲力量訓練係絕對不能缺少嘅。你完全唔需要舉好重嘅鐵餅，喺屋企做下深蹲、掌上壓、平板支撐，利用自身體重做訓練就已經非常足夠。當你身體嘅肌肉量增加，唔單止個人睇落結實啲、身形靚啲，你身體對抗發炎嘅免疫能力亦都會得到質嘅飛躍。第3個抗炎法寶，亦都係完全免費嘅神級抗炎藥，就係改善睡眠質素。好多人都知瞓覺重要，但偏偏就係最唔識得點樣去瞓好一覺。慈谷醫生俾咗幾個極之實用嘅建議去重塑你嘅睡眠。首先，一定要固定作息時間，就算係放假，都盡量喺同一個時間上床睡覺，同一個時間起身。咁樣做可以幫你身體重新建立一個極其穩定嘅生理時鐘，令內分泌系統重回正軌。第2，睡前1小時必須進行藍光阻斷。大家要明白，手機、電腦、平板電腦屏幕發出嘅藍光會直接射入你對眼，欺騙你個腦以為依家仲係日頭，從而瘋狂抑制褪黑激素嘅分泌，令你眼光光等天光。臨瞓前1個鐘，狠下心腸放低部手機啦。
你可以攞本實體書睇下，聽啲好輕柔嘅音樂，拉下筋，放鬆下。第三，極力控制睡房嘅環境，睡房嘅溫度絕對唔可以太熱，保持少少清涼係最易入睡嘅，一定要做到絕對嘅安靜同埋黑暗，連冷氣機個點細細嘅光都最好遮住。呢啲聽落好似微不足道嘅細節，其實對提升深層睡眠質素起住決定性嘅作用。第四個抗炎方案就係做好壓力管理。我知呢點永遠都係講就天下無敵，做就有心無力，因為喺現實生活入面，壓力源好大程度上根本唔係我哋可以隨便控制到嘅。職場上嘅明爭暗鬥，照顧屋企人嘅心力交瘁，生活開支嘅沉重負擔，全部都係血淋淋嘅客觀存在。但係慈谷醫生話俾我哋知，我哋雖然消滅唔到外界嘅壓力，但我哋絕對可以改變自己身體應對壓力嘅機制。書入面教咗一個極之有效嘅急救方法，就係深呼吸練習。當你遇到突發事件，覺得極度緊張、焦慮、心跳加速嗰陣，即刻停低手頭嘅嘢，做幾個深長嘅呼吸。你可以試下醫學界好出名嘅4-7-8呼吸法，用鼻吸氣嗰陣，心入面數4下，然後忍住條氣數7下，最後用口慢慢呼氣數8下。呢個看似極其簡單嘅動作，其實大有學問。佢可以強行激活你身體嘅副交感神經，將你由腎上腺素飆升嘅戰鬥狀態，一秒切換返去放鬆修補嘅狀態。另外，培養一個真正屬於自己嘅嗜好，亦都係抗壓神仙藥。無論是睇書、畫畫、種花，甚至係專心煮一餐飯，只要係任何可以令你完全沉浸其中，暫時忘卻煩囂，進入心流狀態嘅事情都可以。呢種沉浸式嘅身心體驗，可以極其有效地大幅度降低體內嘅壓力荷爾蒙。最後，絕對唔可以忽視社交支持嘅力量，同屋企人、死黨保持良好嘅聯繫。遇到頂唔順嘅困難時，有人可以聽你呻下、訴下苦。科學研究早就證明，長期社交孤立，所有嘢自己死撐嘅人，身體嘅發炎指數係極高嘅。相反，充滿愛同支持嘅人際關係，本身就係最強效嘅抗炎抗體。講到呢度，我想特別抽出慈谷敏郎醫生喺書入面反反复复強調嘅一個核心靈魂觀點，同大家分享。佢話抗炎絕對係一個系統工程，係毫無捷徑可言嘅，絕對唔係靠單一種偏方就可以解決。你絕對唔可以話我今日晏晝食咗條三文魚，今晚就可以心安理得咁連踩2晚通宵。你亦都唔可以話我每日都行半個鐘頭路，於是就可以肆無忌憚咁狂食炸雞薯條。飲食、運動、睡眠、壓力管理呢4大支柱必須要齊頭並進，雙管齊下，先可以真正將體內深層嘅炎症水平徹底降下來。更加重要嘅係，呢個絕對唔係一個為期1個月嘅短期地獄式特訓，而係一個需要你用一世去堅持嘅生活方式。與其將抗炎當成一個極度痛苦嘅任務去死頂，倒不如慢慢將佢融入你嘅日常軌跡入面，令佢變成你生活嘅一部分，變成一種自然而然嘅習慣，咁樣你先可以真正終身受用。我好明白，好多朋友睇到呢度，心入面一定會暗暗嘆氣，諗住，唉，道理我全部都明，但係做起上來真係好難搞啊！每日返工放工已經攰到死，邊度仲有精神同時間去搞咁多嘢啊？我非常之理解大家呢種無力感，但係我想同大家分享，慈谷醫生喺書入面講過一段令我如雷貫耳嘅說話。佢話健康從來都唔係一條選擇題，唔係你今日揀要定係唔要，健康係一條必答題。個分別只係在於你選擇依家趁早付出少少努力去維繫，定係選擇將來用副身家同埋半條人命去償還更大嘅代價。你依家每晚貪圖短暫嘅快感，少睡1個鐘去瘋狂碌手機，將來你可能要用無數嘅時間和金錢去醫治失眠同埋抑鬱症。你依家貪一時方便，日日叫高油高鹽嘅外賣，將來你可能要傾家蕩產去通波仔或者做化療。最可悲嘅係，有啲代價絕對唔係你後來肯使錢、肯花時間就可以彌補得返。生命得一次，爛咗就冇得回頭。所以，與其坐以待斃，等身體爆發大危機先去後悔，點解我哋唔化被動為主動？由依家呢一刻開始，由每一個微細嘅生活習慣開始去改變呢？書入面仲有一個我極其認同嘅實戰智慧，慈谷醫生教路：培養習慣一定要貪新忘舊，即係話等一個習慣徹底穩定咗，變成自然反應之後，先好去挑戰下一個新習慣。好多人之所以立志無數次，但次次都失敗，根本唔係因為個目標太難，而係因為一開始就對自己太過殘忍，逼得自己太緊。一時之間要戒糖戒油，又要每日做運動，結果捱唔夠3日就精神崩潰，然後報復性暴飲暴食，徹底放棄。
其實健康嘅進步係可以好似輻射效應咁慢慢累積嘅。你今日做嘅每一個極其微小嘅改變，無論係少飲一杯凍檸茶，定係提早10分鐘上床睡覺，都係幫你嘅健康戶口入緊錢。日積月累落去，10年8年之後，呢筆絕對係一筆別人恨都恨唔到嘅巨大財富。來到最後，我想重新總結一次呢本書嘅最核心精神：慢性低度炎症就好似一個披住隱形戰衣嘅恐怖敵人，佢絕對唔會一刀劈死你，但係佢會用溫水煮青蛙嘅方式，一滴一滴咁抽乾你嘅活力，腐蝕你嘅健康，剝奪你享受生命嘅質素。而抗炎生活呢本書正正就係想話俾大家知，呢個隱形敵人其實一啲都唔可怕。只要你願意重新審視自己，願意微調自己嘅生活方式，你絕對有能力親手將呢把摧毀健康嘅無名火撲熄，令身體由千瘡百孔回歸到一個完美平衡、充滿生機嘅健康狀態。我衷心希望睇緊呢條片嘅每一位朋友，由聽日開始，每一個早晨起身都唔會再被呢種揮之不去嘅疲倦感困擾，每一晚合埋眼都唔會再被無名嘅焦慮霸佔思緒。希望大家都能夠擁有一個越來越輕盈，每一日都充滿無窮活力嘅自己。咁多位朋友，如果呢條片對你有少少啟發，或者你覺得自己嘅生活習慣真係需要做啲微調，歡迎你喺下面嘅留言區分享你嘅睇法，或者你嘅抗炎大計，等大家互相鼓勵下。我哋下一本書再同大家慢慢傾，拜拜。